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5050聽學愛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本對我影響好深嘅書《原子習慣》（Atomic Habits），作者係 James Clear 詹姆斯·克里爾。呢本書嘅核心信息好簡單，就係微小嘅改變累積起嚟就可以有巨大嘅成果。我哋咧都經常高估咗決定性時刻嘅重要性，但係咧就低估咗每日微小逐改進嘅力量。作者話：你嘅習慣係塑造你嘅身份，而你嘅身份亦會反過嚟咧塑造你嘅習慣。咁今日我哋先會分享呢本書嘅基礎部分，點解微小嘅改變能夠帶嚟巨大嘅轉變？然後咧，我哋就會講當中4個定律裏邊嘅其中2個，如何咧去幫我哋應用到喺作為家長引導孩子嘅過渡期成長，例如好似升中學啊、轉校啊，又或者喺唔同嘅成長階段。咁另外，我亦都會同大家分享一個人 burn out 之後，其實點樣可以透過每一日運動嘅習慣，同埋由每一日寫幾行，可以去到好似今日嘅我5個月之後寫出咗好完整嘅一個讀書嘅分享稿。同埋我亦都會用女由國際學校嘅幼稚園，每日只係得15分鐘嘅中文課，轉讀到本地小學嘅掙扎同埋進步。我會用坦誠但係正面嘅態度去分享，唔係因為我做得完美，而係因為我哋經歷過失敗、掙扎、停滯，然後揾到方法繼續行落去。如果你而家都覺得好攰、好難改變、好懷疑自己，請你俾幾分鐘時間我，或者呢本書可以陪你行呢一段路。好，我哋開始。喺分享呢本書之前呢，我都想介紹下作者 James Clear。佢唔係天生嘅習慣專家。高中嘅時期呢，佢都被棒球棍呢打中咗自己嘅面部，跟住就重傷昏迷。康復嘅過程呢，漫長而痛苦。佢嘅運動員嘅夢想幾乎碎晒，但係佢冇放棄。作者嘅亮點呢，佢係 Habits Academy 習慣學院嘅創辦人，專門幫呢唔同嘅人，甚至乎係公司組織去建立持久嘅習慣系統。佢嘅網站呢，每個月有超過數百萬嘅人去瀏覽，而佢所寫嘅書呢，都會被翻譯成為超過40幾種嘅語言。原子習慣呢本書呢，喺全球嘅銷量呢已經超過2500萬冊，亦都被翻譯成為超過50種語言。佢嘅文章呢，亦都經常會刊登喺 New York Times 紐約時報啦、Time 啦、時代雜誌、Forbes 福布斯呢啲知名嘅媒體。而佢嘅核心理念呢，就係
你唔需要成為超人，你只係需要一個有效嘅系統。作者嘅親身經歷，由重傷康復到再成為頂尖嘅運動員，正正係呢本書最好嘅見證。好，我哋一齊去睇呢本書。呢本書呢，有4個定律。第一個定律之前呢，仲有一個基礎部分，就係去解釋點解微小嘅改變能夠帶嚟巨大嘅轉變。講咗3個基礎。喺呢一度呢，我哋其實睇呢本書之前，大家都會問呢個問題：點解微小嘅改變能夠帶嚟巨大嘅轉變呢？我揀咗3個令我最感動嘅基礎同大家分享。基礎1，習慣係自我改善嘅福利。大家都有試過儲錢啦，作者就用咗呢一個好好嘅比喻，就係習慣就係自我改善嘅福利 compound interest。每日進步1%，一年之後我哋就會進步37倍。相反呢，每日退步1%咧，一年之後咧，你同我都會係近乎歸零。但係作者好溫柔咁樣去提醒我哋，福利嘅力量喺初期係睇唔到㗎。我哋每一日做運動唔會即刻 fit 咗，每一日寫幾行日記咧，亦都唔能夠即刻出到本書。每一日同我哋嘅孩子傾偈15分鐘，亦都唔會即時可以修補到關係。所以好多人呢就放棄咗啦，唔係因為佢哋做錯咗，而係因為佢哋等唔切。作者話：你嘅習慣嘅最大影響，往往就會喺發生你放棄之後嘅嗰一日。呢一句話深深咁打動咗我，因為喺我自己 burn out 之前呢，都有諗過做運動啦，寫下嘢啦。但係我嗰陣時就諗，每日做得嗰少少運動，寫得嗰幾行字，有咩用啊？但係當我其後睇到呢本書，佢提醒咗我，你見唔到改變，唔代表改變係冇發生，佢只係喺度累積緊。第2個基礎，目標嘅問題唔係你嘅問題，而係系統嘅問題。作者講咗一個我好鍾意嘅觀點，贏家同埋輸家其實都係擁有同一個目標㗎。每個去參加奧運嘅運動員，或者去踢世界盃嘅足球員，都係想攞到獎牌。每一個想減肥嘅人都係想瘦，每一個想溫習嘅同學們都係想考到高分。目標係一樣㗎，但係結果就唔一樣。分別喺邊度？分別就係在於系統，即係我哋每一日嘅習慣。作者話：你唔係升到去目標嘅水平，你係跌到去你習慣嘅水平。呢句説話對於我哋嚟講係好大嘅釋放，
因為以前嘅我哋會成日怪責自己，點解我定咗個目標做唔到？點解？係咪我唔夠自律？係咪我太懶？但係作者話唔係你嘅問題，係你嘅系統嘅問題。我哋唔係需要更強大嘅意志力，而係我哋需要一個更加有效嘅系統。如果應用喺我哋家長同埋小朋友上邊呢，小朋友升咗上中學之後成績退步，唔一定係佢懶或者係佢唔夠聰明，可能係佢嘅習慣系統未更新。佢小學嘅溫習方法喺中學一定唔夠用，呢個唔係佢嘅錯，係系統需要調整。所以作者同我哋分享基礎3，習慣嘅真正目的唔係成果，而係身份。作者提出咗一個好深刻嘅轉念，習慣嘅真正目的唔係要達到某個成果，而係要成為某種身份嘅人。當我哋每次做運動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去完成一個 workout， 我哋係成為一個做運動嘅人。當我哋每一次寫幾行嘅日記，我哋唔係要完成寫日記，而係我哋成為咗一個會寫作嘅人。作者話，行為係證明身份，我哋嘅每一個行動都係對我哋想成為嘅人去投票。你今日選擇去散步，你就係投咗健康嘅人一票。你今日選擇寫幾行字，你就係投咗創作者嘅一票。你今日選擇耐心咁樣去聽小朋友同你分享，你就係投咗好家長嘅一票。我哋唔需要完美，我哋只係需要繼續投票。呢個觀點係咪令到我哋釋懷咗好多呢？因為我哋唔需要一次過做晒，只要每一日都出現就得啦。講完咗3個基礎，我哋就進入習慣嘅4個階段同埋4個定律。每一個習慣嘅形成，其實都會經歷呢4個階段，有提示啦，令到我哋有渴求，然後就會作出回應，跟住落嚟就會得到自己或者別人嘅獎勵。咁所以對應呢4個階段呢，作者就提出咗4個定律。第一個定律，令提示顯而易見。第二個定律，令渴求更加有吸引力。第3個定律，令回應輕而易舉。第4個定律，令獎勵使人滿足。今日我會集中講頭嗰2個定律。好，第一個定律，令習慣變得顯而易見。作者提出咗，除非我哋意識到需要改變啦，否則我哋係唔會改變嘅。好多時候，我哋嘅壞習慣係自動化嘅，我哋唔會決定去碌手機，我哋只係會唔覺意咁樣就碌咗幾個鐘。我哋唔會決定食零食，
只係當我哋睇到包薯片就打開咗啦。解決嘅方法就係令習慣，尤其係好嘅習慣變得更加明顯，令壞習慣隱藏。咁可以點做啊？想做運動，咁就將自己對波鞋放喺自己嘅床邊，一起身就見到。想睇少啲手機，咁將個手機放咗喺另一間房或者自己睇唔見嘅地方，甚至乎用 Apps 去限制自己使用嘅時間。應用返喺我哋作為家長引導孩子，之前都講過，升中嘅過渡期最令家長頭痛，因為孩子係需要時間去建立新嘅習慣。我哋可以同孩子一齊去設計提示啊！放咗學返嚟之後，個書包就放喺書枱側邊，提示我哋要拎啲功課出嚟做啦。晚飯之後，我哋可以 set 個計時器，15分鐘休息之後就要開始溫習。溫習完之後，我哋會唔會可以送一張貼紙或者一啲嘅小零食俾佢哋，等佢哋知道完成任務其實都好唔容易，值得獎勵。我個女嘅中文學習歷程真係講起嚟一殼眼淚㗎。幼稚園嘅時候，我囡囡係讀國際幼稚園，每一日只係得15分鐘嘅中文時間。去到小學，我同我先生都好想佢學習中華文化同埋價值觀、道德觀嘅美德，所以就決定送返佢入去本地嘅小學。但大家都知啦，本地嘅小學除咗英文科之外，其他所有科目都係用中文授課。頭嗰幾年，佢喺中文考試同埋所有用中文考試嘅科目裏邊都好掙扎。見到佢好唔開心，我哋都有懷疑自己，但係我哋冇放棄。我哋嘅方法係每一日同佢一齊去睇一篇中文嘅文章。我哋將一篇中文嘅文章放喺飯枱上邊，每一晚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一齊睇15分鐘。頭嗰幾個月，佢認到多咗字，雖然就讀得好慢，但係我哋都冇鬧佢，只係陪住佢，令提示變得顯而易見，就係建立習慣嘅第一步。嚟到第二個定律，令渴求更加有吸引力。第二個定律，作者引用咗一個心理學嘅概念，叫做誘惑捆綁 （temptation binding），將你想做嘅習慣同你鍾意嘅嘢一齊做，捆綁埋一齊。例如，我就會利用散步嗰陣去着上我心愛嘅運動鞋，又或者溫習完之後可以打陣機去作為獎勵。當我哋將運動同娛樂捆綁埋一齊，溫習同獎勵又捆綁埋一齊，咁我哋作為家長就可以引導到孩子。好多學生升咗上中學之後，面對咗新嘅環境、新嘅科目、新嘅同學，好多時候都會覺得好大壓力，唔想去適應。我哋作為家長可以同孩子一齊去設計吸引力啊！
例如同同學一齊溫習、社交再加埋學習。溫習完之後，可以去公園或者 playroom 玩下，將學習加埋玩樂。每完成咗一個學習目標之後，就會有一次親子嘅選擇時間，例如揀週末去邊度食嘢。我囡囡嘅中文歷程，每一日都睇一篇中文嘅文章，同佢鍾意嘅嘢捆綁埋一齊去做，就係佢睇完文章之後，可以一齊睇15分鐘佢鍾意嘅廣東話配音嘅卡通片。呢個方法令每一日嘅中文時間變得更加有吸引力。佢唔係再被逼讀中文，而係讀完咗之後就可以睇卡通片啦。由小1到小5嘅轉變，就好似呢幅圖咁。小1開始每一日睇一篇中文文章，到咗小2、小3慢慢咁樣去追到個進度。小4開始有信心，到小5佢嘅中文成績已經達到 A 級嘅水平。呢一個唔係奇蹟，而係每日嘅15分鐘持續咗5年嘅習慣累積。作者話：我哋唔需要一夜之間就脫胎換骨，我哋需要嘅係每日變好1%，令渴求更加有吸引力，就係習慣嘅燃料。喺我自己 burn out 之後呢，我嘅身體同埋情緒都處於一個唔太理想嘅狀態。我知道運動係對我好㗎，但係跑步對於我嚟講係一種壓力。我會覺得自己跑得唔夠快，唔夠遠，總之就係做唔到啦。咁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呢，我冇逼我自己，我嘅目標好細㗎咋，就係着住我心愛嘅波鞋落去樓下行15分鐘、20分鐘、25分鐘。我將波鞋放咗喺門口嘅當眼處，令到我可以規定自己着波鞋，呢一對我心愛嘅波鞋可以行，做下運動。呢一個亦都令到我可以透過每一日行多幾步，而令到自己嘅身體同埋情緒更加進步。作者話：我哋唔需要完美，我哋只係需要一致。我用咗3個月嘅時間，由最初每一日行15、20、25、30分鐘，我都係冇跑過㗎。但係我嘅 mood 就改善咗，我嘅體力都返咗嚟。我哋作為家長亦都可以學到，引導孩子嘅過渡呢，唔係要求佢一次過就做到，由微小嘅目標開始。今日只係拎出中文書，今日只係讀一段，完成咗就係成功。由幾行日記去到5個月之後，我可以寫到成篇講稿，呢一個都係我另外一個重建嘅習慣。當其時，每一次諗起要寫成篇文，我都會覺得好大壓力。
但係身邊嘅朋友又好鼓勵我嘗試將自己嘅經歷去記錄低，同唔同嘅人去分享。所以我就諗，我可以點樣開始呢？而我重建嘅方法就係由每一日寫幾行筆記開始。無論係做運動又好，飲食又好，寫作都好，我哋只需要每一日去做，每一日去感受。有啲時候會做多啲，有啲時候會做少啲，但係就係每日都咁做，就係咁。我用咗5個月嘅時間，由每一日寫3行嘅筆記，到咗慢慢可以寫讀書嘅筆記，到最後就寫出咗完整嘅講稿。呢個 YouTube 嘅頻道就係由幾行字開始出嚟㗎啦。我冇逼自己第一日就已經要做到完美，我只係覺得出現就可以啦。5個月之後，我發現咗自己原來可以寫到幾千字嘅說書稿，而我亦都會繼續呢個微小嘅習慣，定期出片同大家分享我曾經睇過嘅書，因為呢啲嘅經歷都令我明白，習慣嘅力量唔係在於佢嘅強度，而係在於持續性。各位同行者，綜合咗呢本書嘅前半部分同埋我自己嘅經歷，我都想趁呢個機會歸納幾個小錦囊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，就係由身份開始，唔係由目標開始。作者話目標係你得到嘅結果，身份係你相信自己係邊種人。如果你想孩子成為一個自律嘅學習者，唔好淨係同佢講你要考到幾高分，而係同佢一齊去建立我哋係每一日都會學習嘅人呢一個身份。唔好講你每日要睇中文，我哋嗰陣時就會一齊講，我哋係每一日一齊睇中文嘅一家人。第二，就係設計環境，減少意志嘅消耗。升中過渡期間，我哋嘅孩子嘅意志力已經用咗嚟適應新嘅環境，所以我哋作為家長係可以幫佢哋去設計容易做正確選擇嘅環境，例如手機唔放入書房裏邊啦，減少分心；書枱只係放當日要用嘅課本啦，令溫習提示更加明顯。同小朋友一齊整一個溫習 playlist， 令溫習變得更加有吸引力。第三個呢，就係可以一齊去慶祝微小嘅成功。作者話習慣嘅建立係需要即時嘅滿足感啊！小朋友做完咗一個目標，即使只係讀咗一段文章，都可以慶祝下㗎。慶祝就唔需要做大龍鳳嘅，可能只係一個 high five， 一句好嘢，一張貼紙。重點係令孩子 feel 到完成習慣本身就係一種獎勵。我囡囡由小1去到小5，
我哋都慶祝咗無數次嘅微小成功。今日識多咗5個字，今日讀快咗1分鐘，今日自己拎起本書，每一次嘅慶祝都係對身份嘅強化。今日我哋分享咗原子習慣嘅3個基礎。第一個基礎，習慣係自我改善嘅複利，改變需要時間累積，你見唔到唔代表冇發生。第二，目標嘅問題係系統嘅問題，唔係你唔夠努力，係系統需要調整。第三，習慣嘅目的係身份，唔係成果。每一個小行動都係對你想成為嘅人嘅投票。然後我哋就講咗2個定律。第一個定律，令提示變得顯而易見，將好習慣嘅提示要放喺當眼處。第二個定律，令渴求變得更加有吸引力，將想做嘅習慣同鍾意嘅嘢捆綁埋一齊去做。而我亦都分享咗囡由國際學校嘅幼稚園，每一日只係得15分鐘嘅中文，轉到去本地小學頭嗰幾年嘅掙扎。我自己burnt out 之後，點樣重建運動同埋寫作嘅習慣。下一集我哋會分享呢本書嘅後半部分，第3、第4個定律，令回應變得輕而易舉，同埋令獎勵使人更滿足，同埋更加多應用喺家庭同埋學校嘅實例。最後我想同大家講，習慣嘅建立唔係一場競賽，而係一場同行。如果你今日覺得好難改變，請你記住作者嘅呢句說話：你唔需要一次過行得好遠，你只需要出現，然後一步一步咁樣繼續前行。我哋一齊聆聽，一齊學習，一齊愛自己。如果你都鍾意今日嘅分享，歡迎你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亦都歡迎留言俾我。你最近想建立嘅一個小習慣會係啲咩？呢個頻道歡迎真誠嘅交流，非誠勿擾。惡意或者冇建設性嘅留言係會被隱藏。請你將力氣留俾更加重要嘅人同埋事。感謝體諒。我哋下一次繼續睇呢本原子習慣嘅書啊！記得50% 聆聽，50% 學習，100% 愛自己。